好嘅，幾經波折同埋幾經辛苦，終於搞掂個新機啦，係咪好帥、好靚仔？呢啲係舊陣時嘅，呢個新嘅，好漂亮，同新機一樣。無論嗰個電流啊，同埋收縮速度比之前仲要快。維修電池咯，揾我哋冇錯噶啦。人哋搞唔掂嘅，我哋都幫你搞掂佢；人哋唔想搞嘅，我哋都幫你搞掂佢。除非你唔想搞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基本上我哋都可以搞得掂。